好啦，阿 B 開始喐啦。哇！我報呢個鏡頭報咗好耐啦，又擔個仔。喂，大佬，你去邊啊？哇！估你唔到啊呢鋪，你哇！衝！哎呀，你有冇搞錯？我安排啲紙箱俾你嘅，咁你又係反程序嘅。我都知道你又係想匿埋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櫥櫃啊！你上到咁高做乜啊？你個仔唔知仔定女啦，第4日又係咁樣跳嚟，係啦，知啦，阿比，哎呀，係啦，你個仔咧，你個仔定女啊？第4日㗎咋？好啦，呢度咁矮，你中意咩咁高？其實我已經準備個紙箱俾佢噶啦，我知佢中意廚房噶啦。哎呀，真係，算啦，就俾個開通少少風你，呢度塞多幾包出前一丁公仔麵俾你咧，因為個仔咧仲未識得爬嘅，咁俾你玩2日啦。好啦，阿 B 你就咁喺度住下啦，今晚就聽日唔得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踢重咗阿陳嘅廚房。哎呀，又落咗嚟啦，幾快手！阿 B， 哎呀，激死我啦！好啦，呢度其實最安全嘅，我已經特登隔離咗噶啦。不如揾下你老公過去啊！過去，你老公喺度啊？哇！哎呀，點解佢哋中意咁樣嘅？哦，原來咁就叫做調情。好啦，你哋兩個哇！運動家，即刻又爬翻落個新竇啦。第4日，佢覺得呢個組合櫃好好啊，係啊，都幾堅固嘅。打風落雨呢度咧就最穩陣嘅。好啦，得啦，知你係運動家啦。你生咗個仔，我就俾你玩下啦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冇得傾㗎，冇得傾做廚房㗎。雖然我唔煮嘢食。好啦，你哋兩隻閂門冇眼睇，開冷氣。好啦，多謝晒各位收看，拜拜，下次見啦。我係隻寵物阿陳，而家啱啱過完端午節啦，星期日晚上嘅收工，哈哈，你我見到你呀，拜拜，你條尾咯。